有冇朋友咧同我一樣？如果你一捱夜咧起身就覺得好乏力冇力，但係又口乾好燥，又想補但係又唔知點樣補，因為一補入去咧，你仲未補到入去，已經係上火，已經係好嘈噶。咁如果係咁樣嘅朋友咧，就係一個陰虛嘅一個症狀啦。有一款產品就好啱你哋，就係我哋嘅西洋參片啦。佢嘅配料咧得2樣嘢嘅啫，一咧就係長白山嘅西洋參，二就係長白山嘅椴樹蜜即係蜜糖，好簡單，冇任何添加。佢係一塊一塊嘅咁樣，咁一盒咧係65克，咁啊係一罐你去攞出嚟擺喺手袋入邊都好方便。我手袋入邊咧長期都有幾塊嘅，因為我成日攞出去分享。因為基本上所有嘅朋友瞓得都好夜啦，咁我覺得30幾40歲好虛啦，想補又唔知點補，我攞出去派咧，全部都係好受歡迎嘅。咁西洋參有乜用咧？西洋參係滋陰補氣，佢可以補得嚟咧，又唔會上火，唔會燥，佢好啱，好容易上火，但係又覺得氣虛冇力，捱夜多口乾舌燥嘅朋友，每日咧你就食1至2塊當零食食就得噶啦，好方便嘅。咁啊一搣開咧就可以食。我以前咧都知道西洋參好，但係我食唔落西洋參，因為西洋參好苦。咁我哋今次咧做咗呢種麥片嘅方式咧，任何人食落口都覺得好舒服嘅。呢度啲蜜糖咧，我仲會舐乾淨晒咁樣，好潤好甜啦。我講嘢講咗幾10分鐘之後，食落去就會覺得好舒服。佢唔似得普通嘅西洋參，又要煮啦，又要焗啦，咁佢乜都唔使嘅，隨身帶，一日1至2塊，慢慢就可以補翻你捱夜損失嘅氣。當然可以補到幾多咧，就睇你可以堅持幾耐啦。大家最好都係唔好捱夜，唔好過度操勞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攰，又想補，又驚燥，咁就可以揀呢一款西洋參啦。介紹俾有需要嘅朋友。